咁啊，頭先我哋嗰條片就講完苦綠筆啦。咁我睇苦綠筆嘅同一日咧，我喺嗰晚咧亦都同一時間睇咗呢個嘅黑箱日誌。咁我自己覺得兩套戲都係好呼應緊咧，就係現代女性嗰種面對緊嘅某種性別而嚟嘅一種困境嘅。咁我哋都可以咧，因理成便啦。既然我哋都仲喺條船上高啦，好似話避開船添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係睇講完苦毒筆之後咧，亦都可以咧試下咧討論一下另一套我哋都睇過嘅電影啦，就係一套都近嚟越嚟越，我會見得越嚟越由冷門變得越嚟越受到重視，受到注視，有好多嘅報道都開始有提及有報道呢一套嘅日本嘅電影，一套嘅紀錄片，由一個嘅日本嘅女性，佢本身係一個政治嘅新聞嘅記者啦，然之後佢嘅一個個人遭遇而引發出嚟嘅一個紀錄片嘅一個嘅電影嚟嘅。咁個片名叫做《黑箱日誌》。咁就我哋都或者簡單講下呢套戲喺你哋嘅印象中，你哋嘅感覺係點樣？或者你哋最深刻一諗起呢個戲嘅時候，你哋即刻想諗到或者睇到嘅一個嘅提起嘅話題係啲乜嘢？我哋可以討論啦。覺得你好犀利喎！你一日睇兩套呢一類係相對 heavy 沉重，係啊，係啱晒 mood 咯，你嗰日真啱晒係 mood 咯，好 blue。係嘛？係首先我想講就係呢套戲令我認識咗日本嘅另一面啦，即係原來佢嘅法律喺聯合國嚟講，佢係直頭落後咗成十幾廿年咁樣賦權嘅一個社會咁啊。即係令到我深刻嘅地方就係原來嗰個女性佢為咗要為自己爭取一個公道或者公義，誒、即係喺度我哋眼中成日旅行咁文明一個社會，都咁艱難。即係深刻在就係佢委屈嗰種無奈，即係呢啲係我哋平時可能係認識日本或者係上去日本旅行係唔會睇到呢一。嗯雖然聽過都會聽過啦，即係好大男人嘅呢個社會，但係原來即係實際喺嗰度生活，原來係尤其是女性啦，嗯咁冇保障咯，可以咁樣。咁係啊，劇透多啲啲就係原來即係譬如而家講緊係性侵啦，嗯要由刑事改到告民事，其實本身好荒謬。嗯嗯係最印象最深刻嗰一幕，或者最感動嗰一幕咧，係嗰個門口嗰個人，係多係個 Dorman 肯應承講，係因為劇透晒噶啦。嗯成套戲去到嗰度係冇一個人肯企出嚟幫佢，嗯而佢係唔止肯企出嚟幫佢，佢俾佢嘅答案係咩都得。嗯係啦，開名又得，嗯你要我講啲咩都得，嗯同埋真係 acknowledge，即係哪怕係嗰個 investigator A，我覺得嗯唔係最衰嘅嗰一個，但係不至於係真係全真心啦，係咪？不過佢都仲有良心啦，我覺得。嗯咁但係佢係等咗咁耐，佢係唯一一個真係肯企出嚟嗯咯。咁所以其實係嗰一刻你真係終於有人係喺身邊幫到自己嗰個感覺，所以其實係嗰一刻嗰一幕係最感動嘅，嗯因為佢中間講咗佢太多經歷，太多無助啊，即係一個咁明顯嘅一件事，而係冇辦法可以有任何人可以俾到任何嘢，佢可以 go next step，嗯由刑事轉咗做民事都係好荒謬啦。嗯咁另外一樣嘢咧，我走出，我記得係你講完話苦毒筆同埋呢一套戲黑箱作業，唔係黑箱作業，係本身佢裏邊黑箱作業嘅係嗰個政制黑箱作業係嗰個講法制。都係講女士，即係女性喺現代社會遇到嘅問題。嗯跟住我連咗呢兩套戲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唔知點解呢個世界係女人係唔會幫女人嘅，嗯而呢樣嘢作為女人係覺得比一個男人蝦更傷咯，係係啦，咁係咯，咁呢一樣嘢係另外一個最大嘅感覺。
係啦，嗱呢套戲本身就係簡單簡介，就係講緊頭先我話一個嘅即係日本嘅政治新聞嘅記者啦。咁佢因為工作嘅緣故啦，就同咗一個日本嘅政界，好似係駐加拿大係嘛？好似嘅一個嘅即係官員啦嘅一個嘅飯局之後咧，就被呢一個官員帶咗去酒店，然之後就進行性侵。個女士咧就係喺性侵途中已經醒咗啦，然之後咧就離開呢個酒店，然之後佢開始去求助，咁就開始帶出成個佢一個即係爭取公義嘅過程啦咁樣。咁喺睇呢套戲嘅時候，我第一個嘅感覺同埋印象咧就係咧，可能喺我哋習慣咗嘅香港嘅法律嘅系統嘅制度裏邊咧，可能相對於亞洲嘅其他，尤其是係父權建立底下嘅即係法律政治制度咧，嗰種對女性嘅保護咧，其實原來我哋呢個地方已經相對叫做文明一啲，喺一啲由父權去建立嘅一個嘅法制底下咧，對於女性尤其是一類嘅性罪行嘅保護咧，係原來係好唔足夠。頭先講到戲中都引述係落後咗唔知幾多10年定咩咁嘅情況。裏邊講到嗰個嘅即係如果一個咁樣嘅性侵或者係講得白啲強姦嘅事件，竟然要好多舉證嘅責任咧，要放翻喺嗰個嘅受害者身上，然之後先至能夠警方先至話咧，又有足夠證據去起訴，連嗰個女士即係嗰個受害者自己親口目睹呢件事作出嘅供詞咧，都話係一個唔足夠嘅證據。呢個係令我覺得最驚訝嘅地方，就係竟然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個舉證嘅難度竟然咁艱難。咁呢個戲中或者呢個即係紀錄片嘅女主角啦，咁佢或者呢個事件中人啦，佢面對呢件事嘅時候，亦都反映緊日本社會對於呢類型嘅事件嗰種嘅嗰種叫做想大事化小嘅態度啊。無論係佢嘅家人啦，一開始嘅時候，阿妹妹打俾佢個電話，話知道呢件事嘅時候，希望佢唔好，即係希望佢唔好將呢件事搞大，或者希望佢唔好即係繼續追求呢個公義落去啦。咁後尾即係父母親都係即係起初嘅時候係一個叫做都比較係一種唔想佢搞大件事嗰個心態。咁呢個其實我覺得對於嗰個女子嚟講咧，的確係孤單嘅，無論係家人啦，無論係執法機構啦，無論係即係身邊所有佢可以揾到嘅幫助，佢已經係一個即係相對嚟講係受過教育啦，喺英國讀書啦，然之後亦都係一個叫做係一個知識水平較高嘅人，但係佢都冇辦法去喺嗰個系統裏邊尋求到一個公義嘅方向，更何況其他更加所謂叫做弱勢一啲嘅女性，更加困難咯。咁呢個我覺得係第一樣嘢，佢好真實咁呈現到嗰個過程中嘅困難，同埋佢嗰份孤單。咁而呢個戲頭先你提到嗰個好感動嘅位咧，咁我同好多人傾過咧，大家都係覺得成套戲最感動嗰個位就係嗰個突然之間得到幫助嘅一種感覺，嗰個感動位係好強烈，尤其是當你知道呢個係一個紀錄片，呢個唔係一個即係編劇製造出嚟嘅一種嘅戲劇上嘅高潮，而係一個真實嘅人性上高嘅一個嘅援助。我覺得呢個係令我哋或者作為觀眾咧睇得到人性喺一個咁黑暗嘅時代、咁黑暗嘅狀態裏邊咧，都有真實嘅光輝嘅一面嘅時候咧，嗰種嘅感動，嗰個感動係好強，即係高於平時我哋睇開一啲戲劇性嗰種嘅咁，因為戲劇性我哋覺得佢係即係都係製造出嚟啦。呢個係一個真實嘅即係事實嘅呈現咧，嗰個嘅感覺係更加強烈。頭先我哋上一條片就講開苦毒筆啦，咁我覺得兩個女主角最大嘅分別就係咧，呢個女主角其實都有試過去做傻事嘅。咁但係咧，佢喺身邊裏邊咧，佢叫做得到一啲支持，或者佢睇得到一啲支持。於是乎咧，佢都叫做係我諗最大嘅 make a difference 嘅地方就喺呢度咯嚇。縱使個制度上高刑事嗰條路，因為法制嘅緣故，佢行止步咗。
但係佢仲可以循民事角度、循民事呢個途徑去向翻呢個人去索償。當然過程都唔係容易嘅，過程都好艱難，個舉證都相當困難，所以先至需要嗰個人嘅協助啦咁。另一方面咧，就反映緊咧，其實咧，日本嗰個男女嗰個位置真係一個好唔平等嘅狀態咯。即係女子受到呢啲對待咧，好似係一件，反而係嗰個女子被人詬病啦。係咪你衣着太過唔檢點啊？行為太過開放啊？好多女性反而去攻擊翻佢啦，話佢係借嗰個政要嘅身份係去博取名聲啦，咁樣嗰啲嘢。咁呢個我覺得係一件好令人傷痛嘅事嚟嘅。即係我哋以前譬如睇聖經都會講，即係喺一個奴隸嘅社會裏邊咧，都有奴隸係去支持奴隸制度，而去逼迫其他奴隸嘅。即係同一個 analogy 就係、即係女性係一個女性受到逼迫嘅一個嘅社會裏邊咧，都有一啲女性係支持一種咁樣嘅不公義嘅制度，去逼迫其他女性，可能係被洗腦啦，可能係佢哋可能喺呢一種不公義制度裏邊嘅某程度嘅既得利益者啦。種種呢啲原因令到佢哋會成為咗逼迫嘅一份子，咁所以呢個都係好值得反省，就係話其實我哋睇呢個即係男女平等嗰個嘅問題嘅時候咧，都唔係純粹係話男嘅幫男，女嘅幫女嘅，可能好多時我哋睇翻社會嘅結構係點樣。咁而成套戲，我覺得最令人即係感動嘅位係頭先你所講啦，即係話佢嗰個嘅即係得到支持同埋幫助咯。咁其實從呢一個戲，我哋可以反思翻喺我哋身處嘅地方啊，有冇一啲又係一樣係有一種叫做隱藏嘅、唔太顯眼嘅一啲我哋或者習以為常嘅不公義，或者一種即係叫不公平嘅對待咧嚇，有冇呢啲事情發生緊咧？咁樣呢個我哋都可以深思咯。咁對於呢套紀錄片，大家仲有啲咩特別深刻嘅地方，或者想分享討論嘅地方？正如你頭先所講，嗯係咯，即係喺咁困難情況底下，所以其實就係日本女性好多都可能經歷同樣嘅遭遇，但係就好似係咪有70%定唔知80%都唔會即係喺度發聲咁，係咯，所以就係咁困難。係啊，個戲就係講緊其實願意企出嚟嘅已經係佔好少數，即係話其實可能更加多喺個社會裏邊係受到呢種對待嘅人嘅女性啦，係一路都係即係唔敢出聲嘅。即係諗下女主角佢已經係可能佢外國讀過書，係，相比普通日本女性，佢已經係個眼光闊啲，同埋佢仲要做記者，即係佢個知識或者佢個即係知道渠道嘅層面都已經算多啦，但係都咁困難。係啊，係。我記得有一個説法就係話咧，佢一路好努力去爭取嘅時候咧，佢係企入咗佢記者嘅角色，係所以佢可能暫時將嗰種傷痛係放低咗，或者係隱藏咗，所以先至有勇氣一路面對各種嘅困難啊，面對各種嘅挑戰啊、阻攔，然之後佢一路衝過一重又一重嘅難關。但係當佢夜闌人靜，當佢翻去佢嗰個受害者嗰個身份，去翻嗰個犯案嘅現場。佢咧就突然之間嗰種傷感就浮現出嚟，然之後令到佢即係萌生一啲即係做錯事嘅一個嘅念頭啦。咁所以呢個可能都係，其實我覺得好多時我哋嘅生活都係因為我哋要面對某啲嘅傷痛，或者要即係繼續生活落去，我哋跳入咗另一個角色裏邊，去隱藏咗嗰種傷痛，隱藏咗嗰種嘅即係對我哋嘅傷害。但係嗰樣嘢唔係消失咗。當我哋某個時間、某個空間，我哋接觸翻嗰份傷痛嘅時候咧，其實係嗰樣嘢係未處理、未 settle。咁所以我自己都會好覺得其實女主角即係呢個一個紀錄片中嘅一個嘅當事人啦，其實佢都係可能未完全 recover from 整件事件，可能佢都需要一個即係更好嘅方式去幫佢去即係療癒整個即係事情。雖然到而家應該叫10年啦，2015年發生嗰件事，咁但係就都係一個即係佢即係需要被療癒嘅一個嘅需要咯。我覺得，其實都係有少少講翻頭先
女士唔會幫女士。其實我有啲覺得好多時候而家呢個社會係好中意 blame the victim 咯。我自己有諗過呢一個課題㗎。當你即係啲人係好容易，當你身處你所謂係一個 underdog 嘅位置嘅，你反而係想揾多一個都係 underdog 位置嘅人去踩低，以至你可以升翻高自己，又或者佢想攀附。即係呢一樣嘢係，我覺得係最悲哀嘅咯。咁所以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即係要提醒，即係尤其是而家好多人中意睇東張啦。咁東張其實都好多時候都係你，尤其是身邊有啲就會猛咁係話係佢蠢咯，係佢蠢先至俾人呃咯，係佢蠢先會經歷啲咁嘅嘢咯。但係永遠嗰個焦點唔會係嗰個做錯事嗰個人，而係詬病個 victim 咯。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喺呢件事上邊，我都會覺得係一個提醒。即係如果多啲人去 support 佢嘅話，其實成件事亦都唔即係對於佢嚟講都係一個容易啲、冇咁難受嘅一樣嘢嚟嘅咯，係咯。即係縱使嗰個即係好似你咁講，縱使其實係嗰個制度係有問題，但係人情係可以搭救。係咯，都係，即係好感動嘅，謝謝佢面對嗰個訴訟嘅時候，爸爸媽媽、屋企人喺度嘅支持啊，咁樣呢個都真係一個令到佢有動力繼續即係走下去嘅一個過程。咁我相信我都同意所講，就係話其實呢個我哋嗰個群體咧有一種可能比較 common 嘅心理咧，就係其實可能會係想透過踩低一啲人啊，令保護自己。呢個可能係一種好普遍，但我哋唔係好易察覺到嘅一種嘅即係心理上嚟嘅。呢個可能正正係令到好多人唔敢發聲啊，唔敢即係為到一啲遇到嘅不公義嘅事情去表達嘅一種嘅阻礙嚟。如果我哋能夠多啲 aware 呢一樣嘢咧，可能就係為到呢個社會可以稍為更加公義，邁向更加公義係一個好大嘅幫助。係。好啦，咁我哋今日呢一條片亦都到呢度啦，咁亦都好鼓勵大家啦。呢套戲其實就係原本都係一套好冷門，但係咧透過即係好多睇完嘅人、觀影完之人嘅觀眾之後翻嚟個 feedback 咧，都係相當正面嘅評價，同埋相當好嘅一個嘅即係反思嘅一個嘅作品嚟嘅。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好值得大家去即係入場觀看啦。因為尤其是頭先都講到，日本係一個我哋好似好熟悉，我哋話日本係我哋呢個家鄉。咁但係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好了解咧？咁呢個可能都係幫助我哋了解日本另一面嘅一個嘅作品嚟嘅。好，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啦。好，拜拜。